嘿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咁樣就尋晚玩啦，就俾幾隻狗追完，咁就險象環生，咁不過都唔算話太大挑戰嘅，都仲生存到下，大家見到，咁但係我就幾擔心冬天 boss 來臨嘅時候，佢會拆晒我啲嘢，咁今集就可能 cut 一 cut 啦，咁就。主要呢就係示範下點樣喺冬天入邊生存。咁呢個老手就覺得好容易，同埋我介紹嘅方法都係比較簡單做到嘅。咁就新手可以參考下啦。咁我哋嚟啦，開始。咁就冬天主要兩個大問題啦，一個就係凍傷你啦。咁另一個就係冬天嘅大 boss 應該開始出嚟噶啦。咁呢個兩個主要問題，食物方面就唔需要太擔心，因為我哋有個鳥籠啊嘛。咁基本上你就唔需要擔心任何嘅食材問題噶啦。咁樣呢，係啦，我冇偷玩嘅，放心，都仲煮緊嘅。咁樣呢，我就記得，嗱，得咗，又係培根蛋，真係開心嘅啫。咁樣呢，係啦。咁如果上次講過啦，如果你想保險啲嘅話呢，就抌一粒大肉入去，跟住另外呢，就愛嚟抌怪獸肉，咁就一定出到培根蛋噶啦。煮佢，係啦。咁樣呢，咁另外我記得啊，上次呢，其實原來我係將把火杖抌咗地下，就唔係用完，咁就用得冇晒啦。係，大家無視呢個得啦。把火杖抌咗去邊呢？睇下先，我記得應該係呢個方向，應該喺附近。嗱，我哋把火杖出咗嚟啦。咁樣同埋我而家就想上去啦。咁主要係因為我睇翻自己嘅重播之後，我發現我件衫仲喺上面啦，仲有些少資源都可以喺度執翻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呢件衫啦。咁就着翻先，可以保一保暖。咁我哋呢隻寵物呢，咁其實之前一直擺喺度啦。咁其實有咩用呢？咁第一就生呢一堆咁嘅，我唔識讀，呢堆咁嘅嘢。咁你千祈唔好食啦，因為扣好多利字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都好重要嘅用途呢，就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要親手殺咗佢，撳 Ctrl，然之後 attack 佢就得噶啦，佢係唔會反抗噶。但係當你一殺咗佢之後呢，有冇見到呢朵花呢就開始腐爛啦？然之後呢，呢隻咁嘅嘢呢就會出嚟攻擊你噶啦，係啦，因為佢係會一瞬間就會將你嗰個咁嘅頑皮度升到頂點啊！咁然之後呢，朵花就會開始腐爛啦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馬上拎佢出嚟，合一樣最重要嘅嘢，就係我哋嘅 Old Bell， 我哋嘅最強嘅武器啊！有咗佢呢，啲 boss 踩兩下就死噶啦。咁但係踩兩下就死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就要凍住咗佢先，即係令到佢結冰。如果唔令到佢結冰呢，隻 boss 係會用盡所有方法嚟迴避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先。咁我哋就揾下嗱，呢邊就有路啦。咁就呢邊有路啦。呢邊應該就係礦區嚟嘅，因為有啲蜘蛛會同你守住個礦區門口嘅。咁你過啲蜘蛛呢，就應該係一個都幾豐富嘅礦區嚟嘅。
起碼豐富過呢一邊先。咁呢邊有路啦，咁呢邊我估計都應該仲有路，估嘅啫。咁就唔緊要啦，有機會睇下先。呢邊就應該冇啦，因為都係圍返去豬村嗰邊。咁我想揾下呢邊先，因為就呢邊礦區我都需要多些石頭，同埋就係我想揾下一樣幾重要嘅嘢，就係我哋嚟合火象嘅一個必要材料。藍寶石啊，咁但係藍寶石啊唔係火象 ，sorry 係呢個冰象之岩。咁但係藍寶石呢，首先呢就要合咗呢一個先嘅。我哋需要4隻活生生嘅兔仔，咁呢樣嘢係幾困難啊！主要係冬天冇雀仔。Top hat 啊唔係一個問題啊，只係用蜘蛛網就得噶啦，咁就殺蜘蛛好簡單嘅啫。咁冬天呢，就行動有少少不便，但係唔係問題嘅，我哋都可以去尋找一下我哋需要嘅物品。活生生嘅兔仔，我記得上面我嗰邊有啲陷阱喺度，係啦，咁就夠4個嘅。咁將佢重整下，第2日應該就有足夠嘅兔仔噶啦。睇下先，嗱，怪獸出嚟，怪獸而家同我出嚟。啲怪獸好麻煩。你一個唔留神呢，咁佢就同你熄咗火啦。即係夜晚我哋啱啱咁樣俾幾隻怪位呢，咁啲怪獸就通常都係攞你命㗎，就將你送俾 Charlie。咦？蜜糖。咁就開始冷凍啦。咁你見到嗰件衫個效果都唔係真係好強嘅。不過如果冇件衫呢，你就凍得仲快。咁所以係啦，嚟到礦區呢邊我哋都整個營火先啦。你咁過分嘅呢棵樹，嗱，蜘蛛又見到我啦，又準備嚟啦。嗱，即刻圍我啦！不過蜘蛛又唔係好難打嘅，冇路。隻蜘蛛偷食怪獸肉喎，搞咩我？
竟然唔記得咗帶食物過嚟，唔緊要，OK 嘅。豬豬啊，豬豬啱啦，用我哋怪獸肉嚟執翻先，啱啱喺呢邊。我發覺個頭盔已經就快爆啦，只不過捱咗幾下啫嘛。豬豬，come on豬豬。咁啊，帶隻豬豬回嗰個咁嘅例子都好嘅。唉，揾到食物啦！爆埋添！我要一條繩。我嘅食物仲有冇食物啊？喂！啊，我見到啦。睇下先。遠少整咗個螢火啦。咁我哋見到啲影呢，就係嗰啲禿鷹啊。見唔見到呢啲禿鷹？咁呢啲禿鷹呢，其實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食物來源。咁啊，打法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放塊肉喺地下啦。咁你確保你豬豬唔好食咗佢啦。跟住就喺呢個時候咁就已經執咗咁多嘢食噶啦。唔好走！有齒輪，唔錯。就係咁簡單就可以回到你嘅飽食。咁你就再執啲仙人掌先啦，回生命先，回飽食啫。回咗好多。佢一得閒呢，佢就同你嗌唔哼佢噶啦，好討厭。我見到你有隻，睇下先，係咪呢個方向啊？希望係咯。我見到啲骨好驚，咁呢啲骨係嗰個狗竇，即係呢邊嗰啲呢，嗰種骨嚟嘅。咁就不過我哋比較緊要嘅就揾隻象出嚟先，因為而家揾到嘅就會係冬天嘅象，冬天嘅象呢，就可以整咗一件冬天象鼻專用嘅衫，就超級保溫嘅。我哋要講喺嚿保溫石用完之前揾到佢出嚟，希望唔好踩狼丸啦。
嗱，我哋見到我哋象啦。咁殺象有個方法啦，咁你而家就係夜晚啊嘛，咁就整個木營火先，緊緊地，咁就等佢降低個警覺嘅時候呢，就唔去殺佢。係啦，就係而家啦。打佢下呢，佢就會反擊噶啦。咁就跑啦，打3下咗啦。咁跟住呢，就等佢追過嚟。佢追過嚟會即刻打你噶啦。咁打完你嗰一刻呢，你就可以反擊，打返佢3、4下。豬豬而家走過嚟抽水真係，唉，豬豬對我好失望。哇！你個火球玩嘢啊？係由得佢飄走啦，唔理啦。哇！呢度呢幾個草球做乜？啊！飄會落水喎！係啦，嗰邊係應該係礦區，咁嗰個就係蜘蛛守住個門口。
哦呢個哦冒險模式嘅門啊，係我哋揾到啦。燒佢先。主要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嗰啲斜沙，暫時未有需要。哇！咁樣先冇晒啲血添。係啦，咁啱啱打嗰隻冬天象鼻呢，就可以點個火先？睇下先，係點木嘅？有啲草抌埋去。咁就係邊邊呢？等先，係啦，就係呢件啦。咁但係原來有冇？咁就冇計啦，我哋揾下牛毛出嚟先啦。滿月，我又唔記得咗添。好啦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有一個重要任務，就係聽晚之前我哋返嚟揾返隻新寵物。啱啱先殺完呢，佢而家就出嚟噶啦。每逢滿月佢都會出嚟一次嘅。咁每殺一次就可以整一次 O Bell， 咁所以唔使怕佢嘥嘅。
咦，講唔講得切呢？有機會講得切喎。仲有時間，應該趕得切上去。咁就第一晚之前拎咗佢啦。哇，仲好遠喎！冇錯啦，每逢滿月呢，呢個就係最後一個唔同，就係鬼魂係會生返出嚟㗎。咦，算啦，睇個款，因為我哋趕唔切㗎啫嘛，所以我哋都係捉大獎啦。豬豬變咗狼豬人啦。每逢月夜佢哋都會變狼豬人。咁你冇乜裝備呢，就唔好靠近，因為佢哋攻擊力都幾強嘅。咁但係呢，就殺佢哋呢，就會有好多好嘢啦。咁就係另一個方法就係你餵怪獸肉，可以令到佢都變狼豬人啦。咁但係我之前唔知試佢竟然會失敗，我都唔明。
冬天咧呢種樹咧，佢就冇樹葉啦。咁同埋最大嘅問題係佢係冇咗果實㗎。咁所以如果你喺冬天斬呢種樹斬得多咧，咁你之後好難種得返。咁但係冬天入邊咧呢一種樹咧就唔會生種樹葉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多嘅，你咪盡情咁斬咯。睇下我哋嘅新寵物有復活啦，咁就帶佢返原位啦。咁就等，如果我哋用咗 O-Bell 嘅時候就殺咗佢，我哋兇狠啲，或者你將佢交俾豬狼人都可以搞掂佢，好輕鬆嘅啫。你見到啲豬狼人係幾咁兇狠嘅，佢追住你唔放。就睇下先，咁啊，不過跳完蟲洞呢，呢邊係比較追緊。個狗嘅威脅性比較低啲咯，易避啲，我覺得。同埋你行遠啲啦。哎呀，冇尿片啊！同埋你行遠少少咧，佢就已經係唔會再追你。
哇！樹人突然間出嚟，喂！我成日中樹嘅喎，喂唔好咁過分喎樹人。咁理論上呢，如果你因為不停咁斬樹嘅話，咁樹人就會出嚟打你㗎啦。咁不過樹人就行得好慢嘅，咁打都唔難嘅。咁當然我知道我把武器就快爆啦。但唔緊要啦，試下啫。行近啲佢會打呢下，咁你之後呢可以入埋去打佢都係嘅。因為佢嗰個攻擊啦，嗰個速度呢好鬼慢嘅，咁所以就唔需要擔心。打下都好輕鬆。真係暫時我就唔想同阿樹人去傾住，所以呢，咪就揾啲種子，然之後種樹。係啦，佢會追你追到天涯海角嘅，絕對唔需要驚話佢追下走甩咗，好快就會追上嚟嘅。嗱，睇下追緊誰？咁要令到佢冷靜呢，就喺佢面前種樹。咁但係，示範下先啦。咦？佢都仲係追住我，唔緊要啦。咁當然啦，對付木屬性嘅樹人守衛，最好嘅方法就梗係點火啦。咁啊，燒一燒佢先啦。係啦，你凍死嘅威脅絕對大過你俾樹人守衛殺嘅威脅。基本上你喺夜晚就算兜圈咧，佢都追唔到你。不過佢真係好煩。咁所以咧，都係殺咗佢先啦。安全啲就打兩下，進取啲你可以打個3下都得。不過因為我而家冇咗件衫啦，所以就打兩下先。咁樹人守衛呢，喺呢啲咁嘅 boss 啦入邊嚟講，都算最容易打嘅一隻。咁你可以得閒斬咗啲樹練下咋，練下點樣迴避。
打咁耐仲唔死嘅喎。係啦，打4下咧就瀨嘢㗎啦。終於搞掂。咁就會跌呢種有靈魂嘅木頭啦。咁用途係大嘅，不過就唔理咁多啦，暫時唔搞住。咁就趁呢個時間呢，我就搬過嚟呢個營地度先。咁個原因好簡單，因為我怕冬天 boss 出現。咁冬天 boss 一出嚟呢，就冇啱啱咁簡單噶啦。佢嗰個攻擊係非常誇張嘅，淨係嚇都嚇死你。咁嗰邊照樣我就梗係整個煮食爐啦。咁我預備6粒炭同埋石頭嗰邊有嘅，咁我陣間都係玻璃炭咁就 OK 啦。咁就培根蛋我哋都帶起身先啦，反正佢 keep 得耐。咁我啱啱係咪擺咗個齒輪啊？啊，擺咗喺呢邊。咁就咁都整個雪櫃啦，有雪櫃感覺好啲嘅。